你好啊，志安哥哥啊，咁趁而家個天咧好靚啊，咁所以咧我就拍咗個片先，即係講兩句。咁今日禮拜日啊，咁禮拜日咧我哋其實係返學教會啦，咁教會啲弟兄姊妹咧就好關心啲香港人，喂你哋點啊？即係慰問我哋咁樣啦。咁跟住又就即係同我哋講，我哋好勇敢啊，噼里卡啦啊因為又做唔到啲乜嘅，咁但係就即係又要孭住家長身份啊，咁其實係好辛苦嘅。咁跟住即係講咗好多説話啦，咁嗰啲説話係即係安慰你啊，噼里卡啦啊咁樣，個感覺 OK 嘅，係啦。咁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聖誕節其實好多人問我攞嘢啊。第一樣有人問我攞版權啦。咁就之前 WhatsApp 咧就有啲故障用唔到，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其實我聯絡唔翻佢㗎。咁如果你見到呢個片，你想揾我嘅，你喺我網站嗰度揾翻個新個，即係可以聯絡我哋嘅。係啦，另外就有人問我攞歌譜啦。咁我就最近啱啱將嗰首嗰叫做去找 baby 擺咗出嚟。咁就歌譜有嘅，不過歌譜都唔係雙手鋼琴譜。其實我好想做鋼琴譜嘅。咁不過咧，做唔切啊，因為其實佢鋼琴譜好好啊。點解咧？我雙手嘅彈法擺晒出嚟咧，咁其實係好好聽嘅。咁但係真係做唔到，單音譜頂住先，係有個 chord 喺度咁樣啦。咁另外有人問我攞我記得聖誕，咁我睇下做唔做得切。如果你啱用嘅話咧，我可以擺個純音樂，即係播音樂嚟唱歌，都仲做到嘅。我相信仲得嘅。但係就譜我就睇下做唔做到啦，真係希望做到啦。因為有任務在身啊。咁而家我嚟緊嗰啲歌要出緊嘅，我陣間可能趕翻去咧食餐飯就嗱臨要開始做㗎啦，咁樣咯。咁就大家平安啊，係啊，大家平安啊，係啊，下次同大家講過啊，拜拜。